大家好，我係聰 Sir，歡迎收聽得閒飲啡呢個節目，會同大家超住咁講咖啡經。喺開始之前，記得訂閱俾 like， 同埋最緊要嘅係沖定杯咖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聽得閒飲啡第5集。OK， 咁就承上集呢，我哋就哥頓呢開咗個新嘅 topic， 就係租上租。咁啱，其實咧，哥頓咧都經歷過呢個租上租嘅陷阱啦。咁而最近咧，上個月啊，啱啱過咗呢個除夕咧，都有間 cafe 咧係幾大間下嘅，都件事都幾大件事嘅，都墮入呢個租上租嘅陷阱。咁不如我哋今日討論下一件問題好嘛？係啦，咁最近嗰單就梗係爆啦。咁講單冇咁爆嘅先啦。就你嗰單。係就我嗰單，係啊。都爆。有啲歷史都爆嘅，係啦。係即係交代得多少少啦，就係阿哥頓嗰陣3年前喺銅鑼灣開鋪嘅時候，我哋實在我都唔好意思，間鋪我介紹嘅。屌你啊！係喎，真係唔記得咗，真心服到喊。咁但係都過去啦。嗱，我冇抽佣㗎，你冇啲我 OK。咁係啦，你講下發生咩事啊？咁嗰個地方咧就係一個租上租嘅地方啦。大家都清楚有個地方咧係冇開名，有間 company 好出名，係搞租上租嘅。係啦，劏開好多間細鋪去租出去俾人做下生意仔，同人講呢個你嘅創業嘅好地方啊，你 start up 嘅一個好地方。成本因為租金平啊嘛，係啦，稍為平啲啦，係啦。咁見到銅鑼灣地鋪喎，對街喎，可能得70-80尺咁細，都係17,000蚊左右租啦。咁好似都合理啊，咁去買啦。OK， 哇！咁租上租就正啦。咁最後咧，原來個牌咧又係出事嘅。係，因為都係同牌照問題有關係嘅。嗰邊嗰個同牌照有關係咧，就係佢係一啲叫做非瓶裝飲品許可證。哇！呢個奶品許可證。係啦，一啲好專業嘅詞啊，咁約莫講一講。咁係啲咩嚟嘅咧？我都要講講先。其實呢啲證咧有機會而家 update 咗少少㗎，有機會即係我哋講翻呢壇嘢咧，有機會同而家唔一定，即係而家呢一刻唔一定 match 到，因為我睇翻牌照嘅最新嘅消息咧，其實有少少改動㗎，因為嗰個細牌sorry 個外賣牌好似係有分甲乙丙丁項㗎嘛。有好多㗎，好似而家開始濃縮。但係嗰個係小式牌照 A、B、C、D 啊嘛。好似濃縮嗰啲㗎啦，而家即係冇以前咁複雜，簡化少少。不過唔緊要，大家都聽下，因為都係啲陷阱啦。大家都有機會遇到。其實有分好多種嘅，咁如果嗰種牌照咧，其實你淨係可以買一啲瓶裝飲品。所謂非瓶裝飲品，你都係非瓶裝飲品。倒啲奶落去啊，倒啲焦糖落去啊嗰類。即係但係好搞笑嘅喎。係。咖啡咧，因為我哋有咖啡機啊，唔係你磨豆機，我哋要磨豆呢個 process，好得意嘅，同埋有蒸汽棒去打奶。係，哇！有蒸汽棒打奶咧就唔得嘅喎，你就已經食物加工咗，咁你要升級你個牌照就唔可以係嗰啲咩許可證啊，瓶裝飲品許可證、非瓶裝飲品許可證。你聽到呢啲咧，全部係同咖啡店係冇關嘅，其實應該。即係我覺得呢啲牌咧係唔可以沖咖啡嘅。係啦，呢啲牌唔沖得咖啡嘅。但係可以沖。你要開蒸汽去 steam 嗰下咧，你就犯咗法啦。你有磨豆機去磨豆呢個咧，你就等於食物加工，你就已經犯咗法啦。原來係咁嘅。哇！咁我今日通常又學到嘢啦。勁癲啦嚇！咁跟住咧，咁嗰陣時咧就鋪頭當然係有磨豆機同埋咖啡機喺度啦。你冇磨豆機點樣沖咖啡啊？咁我咧就老實講咧，2年我就食咗2張告票，每張5000。哇！係啦，咁啊俾咗一皮噶啦。咁就係 keep 住會有食環過嚟搞你啦。我都見到啊，其實。係啦，咁 keep 住過嚟。嗰次你喺度啊，佢會過嚟就係。你營業啊？你營業緊你呢啲器具，咁你就犯法㗎啦！我同你錄口供㗎啦，依家你有冇嘢要講啊？咁你冇就法庭見。咁你嗰下點樣回應佢咧？就冇嘢講。冇嘢講，你有咩講啫？認罪咯。即係唯有法庭俾告票。即係因為咧中間其實發生過啲咩事，就係你嘗試去申請呢個
即我知道個牌照，原來咁樣唔做得咖啡㗎呢個牌，咁係有嘗試過自己去申請係呢個食物工廠牌。但係好貴㗎，成件事咧，嗰輪租嘅時候咧係冇人同你講過嘅。唔係，佢呢個位以前係做過咖啡店，同我做緊嘅嘢一模一樣。做咗2年㗎啦，呢個位唔止2年㗎，其實。佢嗌我入嚟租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上手都係咁樣做嘅，做咗咁耐都冇事嘅，個牌都係咁樣用嘅。咁我可能冇仔細睇清楚啦。OK。咁我覺得係做到啦。即係呢啲事，呢啲位咧，你又唔可以話嗰陣咧太過天真太傻，因為上一手做緊呢件事喎，我做咗2年都好相安無，即係都冇事冇事喎。咁但係因為銅鑼灣即係我嗰條街太多咖啡店，係啦，係咪？越開就越多。咁你諗下，其實如果我隔離咗有利苑啊嗰啲，佢真係抌幾廿萬落去出牌嘅。我搞嗰啲抽風系統，我抌我抽風系統有幾皮，即係地台消防系統又搞幾萬，我乜都搞幾萬，加埋埋即係好正式咁樣樣，正式咁樣出一個牌嘅。喂，係我都搞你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一定係附近隔離咗做㗎啦。咁初頭最開初就冇乜咖啡店。我入去開嘅時候，嗰條街得2間，係得2間，係得2間就冇乜嘢。到有第3間出現嘅時候咧，就有人 keep 住 call 食環落嚟。咁然後就話佢呢個牌係唔做得咖啡嘅喎。嗱，咁佢一定首先好了解個牌先啦，搞即係想 call 食環呢個人。即係想做嘢之前咧，有做咗功課先嘅。係啦，佢係做咗功課啦，嗰個人。咁咧咁我嘅同一條街嘅咖啡店咧都全部中晒伏㗎啦。我記得係有。因為係有幾間一齊租呢啲咁嘅湯鋪。有2間啊嘛，仲有。係啦，幾間啦，唔好講到太清楚啊，一陣人哋知道啊。我 podcast 冇人聽㗎。係啊，OK，跟住咧就。咁不如開咩啦？喺嗰條街入邊咧，就全部咧都係一個我哋所擁有嘅牌照咧，係唔符合做咖啡嘅，即係唔可以磨豆，唔可以打奶啦。唔可以磨豆，唔可以打奶。但我記得聽你講過全自動機得喎，係嘛？好細部嗰啲 capsule 機就得啦。膠囊。哇！膠到呢件事，膠到冇朋友。佢有時即係。你可以話佢好 stubborn，又可以話佢好嚴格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最大問題都係嗰個業主咧，即係個二房東咧，係啦，就冇交代清楚呢件事。係啦，咁啊真係跣咗好多人入嚟做，佢同每個租客都係咁講嘅。上手都係咁做嘅喎。冇事嘅。係啦，咁多年嚟都冇人出過事喎。咁而家咪出晒事咯。OK，咁跟住咧。到我哋想申請呢個牌照嘅時候咧，係申請唔到嘅，因為係租上租嚟嘅。我哋一個角色。租上租真係。租上租，我哋冇同業主一個 direct 嘅 contract。係。我哋係冇得申請食物牌照。係。勁癲！即係呢個位咧已經去到，我想揼錢出嚟搞咧，都搞唔到。係啦。哇！癲到！即係原來有啲嘢咧，用錢咧係解決唔到。用錢都解決唔到呢單嘢。超癲啊！咁。好啦，呢個歷史久遠嘅嘢就講完啦。即係點解我最後唔再喺銅鑼灣嗰度做咧？咁呢個係一個最大嘅原因啦。咁但係人二嚟就係真係開得太多間啦。都嚟啦，即係競爭太大啦。咁就我都覺得可能呢個即係你都要去 move 翻去下一個地方，可能好啲。係啦。咁但係人類咧，即係唔好咪話嗰陣啊，即係人類都係會犯同樣嘅錯誤嘅。不過其實因為呢個你真係俾人瞞在鼓裏，其實你防唔到啊！即係你話我話上一集嘅嗰陣話啲裝修嗰啲嘢可能真係經驗儲多啲，或者可能個牌佬或者嗰個裝修師傅提一提你，可能真係可以避免到呢啲問題。係啊，喂！原來我一開始就搞咗張電工紙，又或者個牌佬其實我由裝修完嗰刻，我開鋪嗰刻，佢就已經可以叫我開始做呢啲嘢。你個臨時牌有半年，你慢慢做啊呢啲咁嘅嘢。同埋都係叫做用錢解決到解決啫，但係最後一刻先同我講啊，佢個臨時牌都要過期，你先同我講你仲有份 WR1要填。喂，大佬啊，你牌佬，你唔會
啲嘢，嗯，我排過期嗰下你先叫我開始搞啊。咁但係呢啲都叫做解決到啊嘛。係啦，我咁但係而家都解決到啦，咁數翻係啦咁但係就就一頭半個月咯，咁要啊，大關家鋪。呢個時候，大家如果有留意開哥頓嘅 cafe，就多啲去支持佢嘅咖啡豆啦。係啊，揾下買頭啊，如果想學過嚟上下打發咖啡班。，都可以揾下佢學下咖啡啦咁樣樣。咁我哋再講下上個月嗰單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上個月咧都就仲癲過你嘅喎，因為始終佢真係大間啲嘅。政府嘢喎。政府嘢係啦，咁我講一個 background 少少啦。咁就係、其實我一講就會知邊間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得新聞嚟嘅。係啊，咁就係聽嘅你話。唉，真嘅本出嚟講啊。 OK。咁呢個就啟德係嘛？哇郵輪開碼頭開名㗎？冇啊，冇開名啊。你開地方㗎？啊，我諗住話係一啲政府場地嘅啫喎。你講啟德郵輪咁我碼頭。咁你不如講香港，香港間 cafe 咁樣就算。 OK。咁算啦，你都開咗啦。講埋我可以 cut 嘅。嗱，咁就佢都係租上租，即係佢就瞞在鼓裏啦。咁就佢一直交租俾二房東，但二房東咧係咪原來一直都冇交租俾翻嗰個最大業主啊？好似係啊，我睇翻啲 post 應該就係、大業主完全冇收過租金嘅。冇交過唔係，sorry，大租客冇交過租金俾業主，冇錯啦，咁呢度就賴嘢咯。定係唔知啲乜鬼嘢？咁跟住咧就係、總之咧，依家嗰間 cafe 嘅角色咧就係、租上租嘅又係，係啦，咁就佢好被動咯。佢突然間俾人 cut 電啦，俾人 cut 晒啲嘢啊，咁突然間俾人收咗啲佢自己買翻嚟嘅財產啦，即係家私啦，被逼咧即係做唔到生意咁滯㗎啦。係啦，俾人封鋪收鋪啊，嚇俾大業主進行法律程序收鋪，因為冇交租嘛。係咯，即係啊你係當就俾人係有一日俾人清盤咯，即係。係啦，有一日啊，呢個租客呢間咖啡店突然之間有人話：我今日要咁你要閂門啊佢清你盤喎，哦你唔可以再喺度做咯，哦，係因為你冇交租。即係但明但係佢明 keep 住交咗好明明咧耐租。每個月咧都係交租嘅。係啦，勁癲啊！嗯，揾埋執達利啊，佢乜，超癲。咁呢個係好正式嘅程序嚟喎，即係有執達。係㗎，咁中間佢發生咗好多同業主之間嘅拗撬啊，又出晒 post 啊，又話業主翻去製造咗一啲證據，就搞到好似係呢間咖啡店冇交租，嗯所以俾人冚檔嘅假象。 ，OK，係啦，就個大租客咧就諗住甩身。係。係啦，咁佢做咗好多小動作，但係咧就俾閉路電視咧係錄低晒咁樣嘅。係啊，有靜雞雞自己翻去扭咗啲唔知電啊定水啊乜鬼嘢，製造下個假象就係呢間咖啡店唔交租啊，所以俾人冚咯咁樣。 OK， OK，咁都癲㗎，咁最後都係解決唔到嘅，其實。成行都知㗎，我唔知最後點算。唔係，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就算你成行都知咧，首先香港人好善忘啦，咁第二就係你知又點啫？咁其實佢都係用呢個有限公司咁樣去甩身嘅。冇錯。呢個真係好棘嘅，就係即係就算我即係大人都知道個二房東啦，即係大租客啦，係邊一個知名人士都好啦。咁但係佢係用緊呢個有限公司去持有呢個咩啊？呢個租盤呢個地方咁樣樣。咁最後佢真係收咗租金，而我唔交俾大業主，唔交俾業主，我自己將呢個租金咧，自己吞落肚啦，自己去運用咗佢，即係可能我唔知邊個生意需要周轉，我自己用咗佢都得嘅喎。係啊。所以成件事係根本就，我係好想知道呢啲嘢點樣解決咯。哇！真係不得了喎呢單嘢。係啊，你如果上網你揾得翻佢啲 post 嚟睇，咁就建議大家刨下啲字啊，唔係好長嘅，2-3個字應該可以睇得晒。咁佢就應該係啲你咁樣樣真係開名噶咯。佢覺得係啲都講到咁都應該知邊間啦嘛。咁係一啲欺詐嘅成分，就唔單止係呢個租務糾紛。係啦，咁就仲有話曾經呢度就係話呢個地方可以 pet friendly。
然後最後咧就到啲客人帶嗰啲寵物入去嘅時候咧，係又唔得嘅喎，咁樣又有識牌嘅問題咁樣又話，哇唔知不得了啊！咁佢依家就係、所以其實唔知佢最新事態發展咧係仲做唔做到落去？去到最後，我覺得創業嘅危機咧，唔係，sorry 啊，創業嘅陷阱啊，就係、你千祈有啲嘢你避唔到咧，就真係唔係你錯。但係你覺得有咩方法可以真係揾清楚，其實自己係咪直接交租俾業主咧？有啲咩方法去？呢個都要真係諮詢律師係咪咧？我呢個要諮詢律師啊！如果你係啦，係開，所以我係嚟緊係想揾嗰個嘉賓係有呢個律師方面嘅咩啊嘅背景嘅。係啊！一陣原來一路同你傾緊偈嗰個唔係業主係大租嘅。係咯，即係你話你上一集嗰個擺到明係地契咯，睇地契咯，係咯嘛玩呢啲咯。因為你上一集咧擺到明嗰個 area 就係租上租噶啦，你知噶嘛？知嘅。咁啊呢個你係即係呢個慘啲嘅，佢唔知喎，租個地方。我唔知佢係咪唔知啦。總之佢係俾咗錢佢，但係佢唔交咗嘛，收起嚿錢。所以其實即係好似你將嚿錢俾咗中間商，但中間商走咗路咯。係啊。係咯，咁你點樣可以避免咧？呢啲真係唔知點避。咁但係人哋又可以避開個法律制裁喎。咁一定係 check 地契先㗎啦，租之前。咁唯有真係揸住佢係咪業主？係啊。係咯。好簡單，佢有地契咪。明白。唯有睇呢啲咯，我估啊。好，咁呢一集咧，請個律師上嚟講啊。係律師咧，真係要揾。咁呢一集咧就講咗大家點樣可以真係租一個地方之前咧，其實無論你係租鋪頭做生意啦，或者可能你係租個工廈嘅 studio 啦，其實好常見嘅。因為工廈 studio 更加之多係湯鋪啦，或者係租上租嘅。咁但係你哋都可能好啲咧，即係叫做租個 studio 可能個租金唔多，最多都係即係俾人撻埋個頂，冇咗個按金都係2萬零蚊、3萬蚊。咁但係呢一個地方嘅地方太大啦，個鋪頭咧有分分鐘咧一個月租金咧，我唔知啊，要10幾萬。有冇機會咧？唔知喎。即係有機會啦，其實場地好大噶嘛。係。咁可能你咁樣搞一搞咧，你交半年租就冇咗成球噶啦。郵輪碼頭喎。係咯，咁即係嗰個落差好大噶嘛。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做一個比較大啲嘅生意，即係租地鋪啊，一定要睇清楚，地鋪都有機會係租上租嘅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